咦，師兄有灘水喎，地拖喺邊啊？喂，你新嚟噶？我哋中心邊有地拖噶？喺任何情況底下，我哋如果中心要清潔，都係有一塊布同一雙手嘅啫。嗱，攞去清潔啦。哦，武俠小說入邊咧，武林高手嗰個叫掃地僧。我哋中心都有一個高手，就係抹地妹。師兄，搞掂未啊？搞掂啦。搞掂就過嚟啦。頭先抹完地，感覺如何啊？好攰啊。除咗好攰咧，又好似好專注，冇特別諗嘢。咁即係話你頭先都好專注當下啦。你抹地嘅時間就係諗住要點樣抹乾淨個地下，係咪咁解啊？係啊。嗱，好多大德咧都同我哋講，當人生遇到啲咩挫折嘅時候，或者唔開心嘅時候咧，都翻屋企清潔下。咁喺嗰個過程之中咧，你就可以放低一切，就可以洗滌心靈。正所謂時時勤拂拭。咁你明唔明啊？哦，原來係咁。師兄，呢度有灘水，有灘水喎。嗱，武俠小說入邊咧，高手咧，呢支好啲。邊隻啊？呢隻啊？頭先抹地嘅時候，你諗緊咩啊？冇喎，都好專心，都冇乜諗嘢。死，冇諗到嘢。唔使可以及到嘅。其實我咧個心入邊諗，你一定會講出嚟嘅。